大家好，我係魚蛋，我係花之丸，今集就同大家開箱我哋近期報嘅一個3日2夜大陸嘅美食團，全程食好住好啊！包括有波士頓龍蝦餐啦、潮汕牛肉火鍋餐啦、脆皮乳鴿餐啦，不特止啊，仲包咗1晚5星酒店嘅自助晚餐啊！美食種類相當多，住宿方面2晚都係5星酒店，房間同埋周邊嘅環境又係點呢？全程冇廣告，真實評價，快啲訂閱讚好我哋，夠鐘集合啦！今次報名嘅係美食之旅嘅3天2夜美食團，行程嘅景點好少，主要係啱中意嘆下酒店，舒舒服服想嚟度下假 relax 下嘅朋友。深圳關口集合完就先坐大概2個鐘頭嘅大巴，直達汕尾食個圍餐。呢個係我哋第1餐嘅午餐，餐廳名叫永利海鮮，位置就喺住宅區入邊。食嘅係地道嘅漁家海鮮宴，即刻睇下咩食先。先上嘅係一碟雞，廣東地區跟團每餐都梗係有碟雞噶啦。俗語話齋無雞不成宴啊嘛。呢味呢就係煎蠔蛋餅，咁啊仲有人均1隻嘅蒸鮑魚，個頭唔細啊，火候呢啱啱好，爽口又彈牙。灼蝦食落係幾新鮮，仲有椒鹽瀨尿蝦、生菜魚丸湯、魚肉足料，乒乓波咁大，仲有條嘅蒸魚，不過就偏細條，肉就唔多啊。西芹魚餅。仲有苦瓜炆豬肉、冬瓜煲、白灼菜，同埋就有煲白菜豆腐湯。整體用料係新鮮嘅，但可能因為第1餐，而且海鮮唔係點飽肚，食完都係6-7成飽咋，就上返車啦。跟住就參觀Day One唯一一個嘅景點中國蠔鄉，咁佢係位於神州蠔鄉嘅旅遊區嚟嘅。呢度村民世代養蠔，已經有幾百年嘅歷史㗎啦。依家更加設立咗蠔文化館啊，蠔學場吸引同埋教育遊客生蠔嘅養殖歷史，整體面積就唔係話好大，閒逛下影下相，1個鐘頭就完咗㗎啦。跟住就提早入住酒店自由活動啦，今晚住嘅係1城貴賓酒店。地中海式設計嘅風格俾人好寬敞舒適嘅感覺啊，走廊都好光猛。即刻做翻個 room tour 先，貫徹感做到相當有空間感，擺咗2張單人床，3邊落床，仍然有好多位置走動啊，甚至仲擺得落張書台，入場大電視，隔離茶几仲擺咗好有格調嘅小擺設，下邊有個雪櫃仔。成間房俾到人好 grand 嘅感覺，望埋出邊嘅景觀都好開揚，亦都同汕尾呢度相對冇咁摩登，冇咁多高樓建築有關。日夜景色望出去都幾唔錯㗎。要雞蛋入邊挑下骨頭，講下有啲咩毛病嘅話呢，就係首先係有部咖啡機，但係冇提供膠囊去沖嘅。另外就係廁所冇門，同行嘅人唔熟嘅話可能會尷尬一啲。不過講到廁所就真係好夠大啦，連梳妝台都有，對女士非常友好啊，配備齊全。沖涼同埋馬桶都有獨立空間，幾方便啊！補充下酒店嘅其他設施，有呢個嘅洗衣房啦，方便到行裝唔多嘅朋友。但健身房就不過不失啦，10台左右嘅設備。好多人都提到呢間嘅酒店嘅泳池好正，但我哋另外自己揾咗活動就冇去到啦。晚餐就上咗酒店嘅26樓食圍餐，同樣係以味白切雞做開胃菜。跟住呢味就係炸茄子，天婦羅咁嘅味道，點埋個甜辣醬都好嘢味啊！跟住同中午一樣，都係食灼蝦。汕尾呢度沿海，海鮮嘅菜式咧佔比就會多啲。炸豬扒好香口啊，唔會好油。仲有呢個豬頸肉啊，甜酸泰式嘅風味好正啊！跟住都係有蒸魚，不過呢餐嘅重頭戲呢，就臨尾壓軸先登場噶，噔，波士頓龍蝦嚇，不過咁細隻嘅，每人分得個1嚿仔肉嘅啫喎。Oh no！ 不過俾得呢個團費呢，仲咁多要求啊，似乎太過分啦。繼續嘅係有炆豆腐。
So far喺大陸食過嘅豆腐都冇一次係難食嘅，今次係一樣啦。跟住啲味客家菜嚟嘅，鹹菜黃燜豬肉，好餸飯啊！豬肉肥瘦均勻。上湯黃白菜魚丸，冇中午嘅咁好食。仲有味嘅菜乾煲，正常發揮啦。整體落嚟味道唔錯，食得飽嘅。跟住又係自由活動，我哋就帶咗啲桌遊自己玩啦。題外話，當晚就叫咗個宵夜外賣，大鄉里嘅我哋見到個機械人送餐都好興奮啊！以話鬼要咁，真係失禮晒啦！哦，開門！哇！拜拜。第二日朝早都係頂樓位置食自助早餐。坐喺窗邊對住咁開揚嘅景，真係胃口都好啲啊！咁就睇下有咩食先。種類就中規中矩啦。5星酒店嚟講算係偏少。常見嗰啲有中西式包幾款咁樣啦。腸仔煎蛋、沙律點心、麵檔可以叫個牛丸湯麵。另外有啲炒粉麵、粗糧雜糧就唔一一介紹啦。食團就係養懶人，不過我中意啊。吃到11點幾 check out 完呢，又食午餐啦。雖然都係食圍餐，但係就有一人一鍋嘅火鍋，品嚐下潮汕嘅牛肉。一入座就已經見到堆到一座小山咁嘅牛肉片。咁另外有啲火鍋嘅配料，青菜啊、薯仔嗰啲係標配嚟啦。有煲已經燜熟咗可以即食嘅牛筋腩煲，呢度仲有牛肉餡嘅餃子、牛丸、牛筋、牛柏葉。主食類呢就有河粉，牛都有唔同部位嘅，牛胸油啦、五花子等等。實話實說，同我哋之前自由行去潮汕食到嘅話呢，點都係差少少噶啦。不過緩解下對潮汕牛嘅執念同埋慾望，都綽綽有餘嘅。咁喺離開汕尾之前呢，就仲有一個景點要去噶，就係二馬路美食街啦。如果講汕尾只可以揀一個地方去食當地最特色嘅美食嘅話呢，都睇怕非二馬路莫屬啦。甚至到咗夜晚啊，成行成市嘅攤檔都會出晒嚟擺攤，要感受下人間煙火嘅熱鬧氣氛呢，就一定要安排下啦。而今次因為跟團，就中午時分仲要食埋午餐，就行逛下飲下嘢算啦。咁啱就喺街頭呢間飲品店亂打亂撞，潛到個寶藏啊！話說口乾乾就求其叫咗杯潮汕特色嘅油甘汁潤喉啦，老闆就即場一籃留咗一大抽嘅油甘子，即場洗即場炸，仲要唔溝一滴水添啊！睇得出咁新鮮，足料又大方，真係好抵飲啊！條街仲有好多生煙鋪，我哋一嚟飽，二嚟驚死就冇特別試啦，買幾件手信打埋張卡就上翻車涼冷氣啦。跟住落嚟就離開潮汕往惠陽方向進發啦，個幾鐘車程就到咗今晚入住嘅酒店裕華柏金酒店。哇，入到嚟門面都好闊落啊，對得住佢5星級嘅級數。即刻上埋房 room tour 下先。入嚟嘅格局依舊係左邊衣櫃，右邊廁所。行入嚟瞓覺嘅區域空間都好大啊！呢間就冇辦公台，但都有個小茶幾。另外都有張單人梳化喺窗邊。洗手間空間都夠大，而且今次終於都有返到門啦。基本用品齊全，乾乾淨淨，企企理理。最後睇下景觀，都開揚唔錯嘅，拍埋朋友嘅大房床，空間感仲大啊！就算唔想周圍去 hea 啲喺酒店房睇下電視 relax 下都好舒服啊！中意做 gym 嘅朋友有福啦，有氧力量區域器材都唔少。
仲要望住呢個內園景，行出去仲有個大泳池。至於中意打牌嘅朋友，亦有落腳嘅地方。最後要吐槽下呢個洗衣房居然要收錢啊，就係差呢點咯，唔係就俾個滿分俾你啦。終於都等到呢個團焦點嘅部分啦！5星酒店晚餐 buffet，影一影個甜品區，吊下大家嘅胃口先。夜晚刷到呢條片嘅朋友真係對唔住啦！諗得到嘅甜食，由朱古力噴泉開始，各種嘅 cake，各種嘅撻，乜蘇啊，馬卡龍啊，都仲未計呢個凍櫃嘅布丁蛋糕小甜食。去片啦！用冷盤海鮮去開胃，絕對係回本嘅方程式嚟。各種貝殼類蝦螺都幾大隻。呢邊呢就係沙律區，哇！淨係醬都咁多種，食肉獸都肯啃翻2盤菜啦。再嚟就係回本位刺身啦。雖然款式就唔多，都係三文魚啊、希靈魚、吞拿魚呢啲，但係回攞個 M 碟之後嘅經驗所談，品質絕對係新鮮有保證㗎。麵檔大家就應該唔會嘥 quota 㗎啦，不過有個亂入嘅木瓜燉雪蛤都值得一試。呢邊係鐵板區域，有煎魚啊、煎扒等等，個牛扒唔韌啊，又重肉味喎。推薦攞翻2塊嚟 drop 下啦。蒜蓉烤蠔都一定唔可以放過㗎，隻隻都咁飽滿，缺點就只有要排下隊先有得食咁咯。呢度仲有現包嘅扁皮鴨可以攞啊，不過啲肉就切得碎咗少少，個皮又厚咗少少，試一嚿掛口癮就算啦。L 型設計嘅熟食區唔係回本位，但係味道就好唔錯喎。每樣試1-2嚿，體驗翻自助餐嘅樂趣啦。好多人都會攞翻盅酥皮湯去食下 ，refill 得好快啊，所以每盅都熱辣辣，好正。呢邊係冷盤、壽司、水果區，種類都幾豐富。之後飲品都好多款啊，特別想講中間呢部香芋燕麥汁咧就真係好好味啊！少少濃稠係會佔少少位噶啦，但係只可以講飲過嘅人先會明啊。果汁就嫌佢甜咗少少，追求健康嘅朋友或者可以試試呢啲養生茶，都有好幾款可以選擇噶。再旁邊咧就係支裝嘅飲品，呢度咧就係雪糕，相對就冇咁多牌子啊，各樣嘢就係得幾款味可以揀嘅啫，中規中矩就冇乜亮點啦。左手邊仲有其他包裝嘅飲品，你睇呢個花煎已經失晒控啦，見佢最後都光盤咗，就知樣樣都咁好食啦。瞓醒一覺養豬模式，最好就係以一個自助早餐去開啟啦。試翻琴日接唔到丁點餵佢食嘅麵檔，配料會比一般嘅酒店多少少。印象中啊，除咗菜啊、丸啊，仲有牛肉、牛雜、豬肉等等。隔離攞翻隻半生熟蛋，一陣篤穿個黃，靈魂湯底就此誕生。琴日嘅 L 型熟食區咧，都係相類似嘅。湯類咧就會變咗做豆漿同埋粥。望埋西式早餐嗰邊咧，有啲穀物脆脆咁樣，沙律菜咧就同琴日一樣。西式包好多款啊，重口味嘅話仲可以加啲芝士粉落去，夠晒邪啦啩。飲品嘅話，今日仲想翻兜琴日嗰杯香芋燕麥啊，咁但係已經冇咗啦，唯有攞翻杯即磨咖啡，將就啦。就咁樣自由活動 hea 到12點就可以食午餐啦。嚟到呢間謝記乳鴿王，午餐嘅主題係金牌脆皮脆鴿王宴，名就犀利啦！即刻坐好影俾大家睇先。一開始上咗壺湯，哦，原來係乳鴿湯嚟嘅，清清地都幾好飲。乳鴿炒飯粒粒分明咁樣似係生炒出嚟，但口感偏硬少少，消化麻麻地嘅朋友就適量試試味好啦。薑蔥雞幾好食。呢3日日日食雞，比較到呢隻反而幾有水準。客家釀豆腐都係嗰句啦，啲味餸喺大陸食永冇輸過。炒蝦好嘢味啊，食埋個殼都冇問題，勁香口。主角乳鴿大佬終於出場啦！老實講，店名都改埋乳鴿王，本身就熱切期待嘅，可能期望太大，反而有啲落差啦。皮係脆嘅，但係肉質就做唔到超嫩同埋爆汁效果，挑戰唔到我哋喺中山食過嘅地位。中意食乳鴿嘅朋友，不妨點翻我哋中山篇睇睇啦。
仲有幾味客家菜都做得唔錯嘅。另外炒菜蒸魚都有得食，仲有碟羅漢齋反而好有驚喜啊，炒到好入味。好啦，食完午餐，臨返香港前去埋最後一個景點葉亭紀念館。參觀前先經過一大片嘅荷花池，已經過咗最旺盛嘅時節，得返零星一兩朵，但都開得好靚。再行入去呢，就可以參觀葉亭將軍嘅故居同埋博物館啦，了解到呢名軍事家參與嘅革命戰爭、廣州起義同埋抗日戰爭都做出咗貢獻。逗留咗1個鐘頭多啲，就正式回程完結今次嘅旅程啦。開估返今次嘅團費真係好抵玩啊！美食之旅到埗嘅團費699，3日2夜食咗好多餐，又住5星酒店，加埋導遊費80蚊日，都唔過1000蚊。嗱，我哋冇收到廣告費，但都好推薦大家參加去放鬆 relax 下。臨走前記得撳埋個訂閱讚好，會係我哋持續嘅動力，發掘更多好抵好玩嘅旅程，同大家一齊出發。我哋下集再見啦！我哋下條片再見啦！鍾意呢條片記得撳 like、share 同埋訂閱，拜拜。